佢呢度有部飲品機，但係我唔知點樣斟嘢飲。嗯，有冇杯咧？我邊見到啦。邊部啊？睇下briefing 房，briefing 房。邊部？我哋對住嗰個出水嘅仔 哦 F 一下，hello，嗰個出入部係 hi，換埋槍有換件衫先，斟嘢飲係換件喎，換件衫都要換。型嘅衫，你喺邊啊？方便影人。你喺你後邊。睇下先。幫。喂，你睇下先，你揀下衫先啦。唔該。係換套衫先啊！Oh my god！我呢個好型啊，全身沙色迷彩咁樣，屌！唔係，我係 T 恤加牛仔褲咯。exactly 係平時打 game 嗰個綠。Oh my god！迷彩係邊個啊？哦，hi，阿聰係啊 OK。 ，Bruce。阿聰係 Bruce。沙色迷彩。 Bruce 仲使得阿聰係 Bruce 咁點解阿聰咪得咯？阿聰係 Bruce。你又，我唔緊要認到嘅。跟住沙色呢個傻仔都係嗰句阿 Jim。 Nega 定係 Jim？係啊，呢個黑鬼就係阿 Jim。 Jim 係，主要係 T 恤 Ronnie 佢 OK 係得。你有冇一個 Nega 喺外發現場又揸住槍，係啊。隨時不跟住啲槍口就對住你嘅？跟住成身配色不知所謂嘅係 Michael。個頭個身同埋條褲係三個顏色嚟。佢上咗場有4種唔同顏色咯。等等。跟住揀槍。個人。其實就唔建議 SMG 嘅就突擊步槍，睇你想玩咩口徑係啦。 5個同7個2都 OK 嘅，其實。係啦。 G46 咧，G46 416好啊。 416得嘅。其實少，佢個定位就少尷尬嘅，不過還好。Pepper spray 有用咩？夠近射佢嘅，真嘅。有有啲戇鳩黑人 CP 佢唔肯跪低嘅，你當個槍托敲鳩佢。呢個你 OK 未啊？你我想 OK 唔啊，OK 想睇地圖？地你我圖睇緊地圖其實。識唔識睇地圖啊 Michael？識。你呢個問題多少有啲侮辱性，但係我覺得問定係好。咪係知唔知喺邊度睇地圖啫嘛？打開個地圖。係啊，打開地圖。邊度睇地圖？係我知道。哦。OK 就撳 Y。歪咗，好已經撳咗歪。去得。哇咩事？屌！哇！屌啊！包我個。OK，等先， check 咩？我諗下先。一上呢度已經係2樓啦。OK。等先，阿聰你帶啊？得定阿 Jim 你上嚟啊？嚟 Jim 我哋我哋啊，係啊，我哋順手試埋啦。我可以跟我。喂，喂，做乜敲我睇唔到我？嘢，我睇唔到嘢。等等。等做乜敲我邊？停。點解會咁？點解會突然間睇唔到嘢？邊個敲喂，你？盾哥行頭啊！喂，認真嘛？盾哥唔行頭，邊個行頭啊？真喎。我其實我睇嚟做龜背嘅，就諗住。阿 Jim 俾 order 㗎咋？想點？俾啊大佬。右手邊有 entry，右手邊我哋行右邊。得。開咗門。開咗門。散翻門先。有人。似係。咪應該係一隻手揞喺褲袋望我似不如出翻嚟啲有啲危險喎，不如閂翻門先啦，閂翻門。我開緊樓梯。鏡槍。OK 得。係。講嚟。得。你睇咗先。Mira 唔好企門前面。我應該要幫佢頂住個門中間，冇俾佢企過。你企下左手邊。係啊，你唔好企門把手位。冇 trap，但係一門口一入去就有個 armed 有手槍人。得。佢行走緊而家。破門抌 flash。唔抌 flash。唔抌 flash。好，再清。我嚟啊！3、2，等你 Michael。係。首先，你嗰個位可唔可以打到入面先？我而家打到。係啦，OK。
就自己就位啦。咁啊，你同阿 Jim 自己夾啦。我破門之後，你哋跟埋入啦。OK，收到。好 Come on， 3、2、Go Go Go！ ，go go go，好，去右邊， OK，好右邊 clear，加啦加啦，我去頂門。左手邊有個開圍，左手邊有開圍。開咗門，大門開咗，我可以關門，等我行。開火，關門細細幫關住，唔好掛住自己衝，唔好掛住自己衝，睇清楚。踢門，我右邊有道門，我喺度 clear 佢。一個間我一邊，摔咗，門安全。我 cover civilians，我呢有一個。好，我去翻出口。 We have a civilian in our custody. 咁繼續過去，繼續過去左手邊嘅門啦。你想點啊？我想拆咗個門出先，揾人架住我拆咗門出先。唔係點解要拆先？你想點先？唔係我想呢度出翻去啊嘛而家。點？升下一間房。算啦，屌啦媽！聽到都焗氣真係。你點會喺呢個？你上面仲有間房，你點會喺呢度出去俾人受把㗎？你梗係上多層㗎啦，我真係點啊？你嗰度仲有條樓梯㗎嘛，得咩？得。我叫你睇地圖諗點下，解嗰度你就俾唔安全啲咁嘅。 ？Oh my god！你嗰度你如果你有睇過地圖咧，你出去係會受把受到阿媽都唔認得嘅。喂，點行啊？你想點行？咁跟翻樓梯行上去先。門開咗，門開。有人。有，遲下去左邊，右邊 clear， 我推右啊。係。出咗陽台。得。正門開，我睇正門。浴室 CP。跟住入。Hands up above your head. Down。我介住 CP， 我保人。我嚟，得你幫。 Come out and get down. Get out of there now. Suspect is Get ready. down on the ground slowly. Hands up now. 你 cover 佢， Turn around. 你 Don't 吸 get up. 佢。我 cover 好，我 cover。 Stay calm. OK。Ronnie 讓我有。睇前。 Lead talk. 我先打翻塔可以 Good to go. 得。 Doc here. We Great good work, for entry support team. Keep it up. Ronnie。正門。正前有冇？樓梯嗰邊有正冇？前冇，正前樓梯左右都唔見有。好。我繼續 pick 一 pick。推右邊冇，成個3層 clear。2樓應該仲有人，等喺人度。其他人喺後邊。樓下。我去前。樓下樓梯口附近。去㗎。有槍。 push 到樓梯。開火。係啊。喂，挾持人質，褪翻嚟，褪翻嚟。出口嗰邊，係挾人質走咗，得。我夠 push， 我夠清。 Hands on your head. 我樓上加緊。 CP 落去。樓梯 CP， 樓梯 CP， Lead, 我 this 夠 is 啦。 Doc. Notifying Thames. Come out 樓下 clear。 slowly. OK，我哋翻返跟住喺上。右邊。我處理咗個 CP 先。 Lead Well, to I'll talk. put One suspect is down and alive. Doc to element. Clean house, and we'll take them out. 真係喎。阿 Jim，你冇諗過你喺下面出去，你上面會俾人打到嘅咩？你有冇考慮過？ Keep your hands up. 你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先？唔係我諗住清咗一層，做晒一層都再清下一層。唔係個問題係你下面嗰層仲有冇其他房要清先？ Lead, this is Doc. Roger, trailers Get down. inbound. I want to see 你 hands. 唔使誤啦，係冇㗎，係冇㗎，你唔使誤啦。呢個圖你估下我打咗幾多次？ Okay. Doc to element. Continue Well, with my- objective. 即係我樓下會啲嘢冇晒。你知唔知點解我會問你？我會問你係咪肯定喺呢度出？我喺呢度出10次有9次我都俾人打死啊！你明唔明啊？上3啊！ OK，上咗。我到我上嚟，我上嚟。
呢個係戰術思維嘅問題嚟㗎。 Hands 我 on your 定 head. 分到 Do 啊 it now. 有盾乜你？米高睇鏡好，係啦，習慣喺有 cover 嘅情況下睇鏡。11點鐘有 AK， 門口11點鐘11點鐘 AK 等陣，冇事冇事，冇 trap，繼續。好似係啊冇 trap 冇，呢個咪 trap 嚟，冇 trap， 11點鐘有 AK，近定遠啊？遠嘅，俾我打得。隊長點打？ Michael 過嚟我嗰邊，隊長點打？ OK，我裝咗 me C2 㗎啦。裝 C2。咩叫我我要點打入去之後，成隊仲而家我哋4個人跟住我哋指揮下。可唔可以報多一次啊？鏡窗睇一次聽唔到，眼睛，我睇一次，睇一次，睇一次，你睇一次，睇下有冇行，我呢個位睇唔到，等陣。你睇嗰個，睇一次，睇一次。我幫佢啱先定前面啊，聽唔到以免突然間有人。 11點鐘遠嘅有人揸 AK，然後應該左邊有條巷仔，右邊我睇唔右邊睇唔到，左邊有巷仔。到。on me 我同 second man take down 咗11點鐘嗰條友先咯，佢剩你有翻冇考慮過我有盾㗎？ shit 你盾你要盾行問下我先，攞緊啲咩？盾行先，因為我 cover 盾，我哋兩個 take down 咗個 suspect 先，你 third man fourth man 睇我哋左邊嗰條巷仔得唔得？收到即。係我向前行啊，係嘛？淨係向前行。係你向前，係你淨係 take down 向完前。得。take down 完之後，剩翻3號4號睇左邊嗰條巷仔。得收到。咁左邊嗰間房仔咧，唔係咩啊？3號4號仔睇啊嘛，3、4號睇啊嘛，我你確定你真係要兩個人去 take down 個 suspect 嘛？佢有個盾喺，我要打唔盡。佢有個盾喺前面，你係咪會幫佢清咗左邊嗰間房仔先咧？佢會俾人打隻身嘅喎。都得。學到嘢。等陣，我換翻個 C2 引爆出嚟。咦？咦？我再睇一次佢有冇走先 equipment，我唔知佢有冇走到，因為係啊冇走到。我個 equipment list somehow 咩咗喎？吞下咪交機個。我sorry 右邊都有一間房，不過左邊巷已經近少少。我唔肯定左邊嗰個。我機已經過跌落去咯。得唔緊要。阿聰行前，我左手邊間房，第3號仔右邊房收到。得。 ，4號跟3號。你行到盡頭咯。總之 Michael 跟我啦。好。好，喂 ，ready， 3、2、1。破門錘一屌，但係我上咗 C2 咯，清。但係你揸唔到嘅咁。我點樣可以？哦，點樣 remove 嘅都得。喂，on me，我先，算啦，有咩嘅？3、食咗啊！ 2、1。打唔中。喂，唔好收住我條路，行落去。喂 pushing。有邊講 clear 啊？右 Oh 邊 my god! Holy shit, guys! This is crazy, man. 哇！好彩個盾 Oh 咧 my god 一槍噴咗。 I didn't know it would be that hostile, bro. I did not know. Well, now I know. I'll be more prepared, and I didn't do full auto. 肥仔死啊！ That's the thing. 死咗。 Proceed with 報 mission. 晒未？呢個 team Michael 咧？ Michael 單咗。哦 Michael 單。單咗。哇 Michael 戴面罩啊！哇點解你哋兩個瞓低晒喺度啊？我唔能知啊！你問我啊？ Oh my god. 你哋運嘢差，CQB 係咁啊！ Shit, bro. 我唔好。冇計嘅，兩個掟爆頭咩下穿死，戴翻個防彈面罩先，即刻戴個防彈面罩啫。同埋要搞 full auto。頭先零幾搞 full auto 嘅點樣下停咗，笑死。唔係用 Sammy 啱嘅，用 Sammy 啱嘅。唔好用 full auto，唔好用 full auto。OK，收到你。用 photo 控制唔到，如果佢後邊有 Siffy 或者佢挾持 Siffy 咁樣，你一掃穿埋嘅。係呢個
係一個 law enforcement 嘅模擬器，就唔係槍 game 嚟嘅某程度上。其實 military 都收到收到唔係槍用 full auto 咯。係啊，你唔係你，因為你 full auto 你好，你係掃落去個草叢度嘅時候會用 full auto 咯。Michael 就同我 expectation 差唔多嘅，即係喂簡單啲啦。我哋呢一種類型嘅打法其實好多時，即係喺呢個 game 入面好多時都係 CQB 嚟嘅。OK，係其實你要睇幾樣嘢嘅啫。係第一，你嘅隊友企咗喺邊度？嗯咁你望到隊友，即係 for example，如果你前面已經有個隊友攞住支槍指住，但係佢喺門嘅另一邊係冇人睇到嘅，即係冇人企咗喺嗰個位嘅，我會建議你過對面嘅。如果情況許可，即係唔係搏緊火嘅情況下，即係可能對門閂嘅。 ，OK，咁有咩情況下唔需要 cross 埋去呢？就係你 confirm 咗左邊係牆或者右邊係牆，咁你咪直頭攞翻另外嗰邊 angle 咯。明白。即係 for example，我哋counter 嘅第一個門口，你睇咗鏡出，你明知左邊根本已經冇路可以行㗎啦。嗯咁啊，你咪企翻，你咪同隊友企埋同一邊，大家 single line 入去咯。咁但係大多數嘅情況下，我哋會 prefer 有個 cross 法，即係有個 cross 嘅。明白。啊，簡單啲講啦，可能我左右各企兩個人，咁左邊嗰兩個係1-3啦，右邊嗰兩個係2-4啦。嗯。OK，咁我入房，可能我嘣完對門，咁就順住1、2、3、4咁樣入去。咁你一同係卡乸咁樣入嘅，即係左邊嗰個入完，右邊嗰個入，跟住再到左邊嗰個，再到右邊嗰個。OK，係。因為你喺門嘅後面，你打個 cross，你可以攞到 maximum 嘅視野，你可以最大限度咁睇晒成間房。其次係你做 cross 入咧，你個瞄準方向你唔使調得太多。係啦，我哋最主要都係玩 cross entry 嘅。咁跟住入到去間房啦，壓住啲位啦，同埋唔好慣常自己突然間就一支箭咁樣飆咗出去，因為你會阻到隊友槍線嘅。係啦，咩叫阻到隊友槍線咧？我可以配翻條片俾你睇下。Oh my god！OK。喂，按咩？我先，算啦，又有咩啊？3、食咗啊！1，係啦，係啦，咁其實係啦，入咗啦。咁乜嘢叫做阻住隊友槍線咧？呢啲就叫阻住隊友槍線咯。OK。呢啲就叫即係唔繼續入。呢啲就企喺度定點啊？哇！阿聰 hold 喺呢個 position 係冇問題嘅。係。Even 阿 Jim 踎低嘅，佢擊斃呢個疑犯嘅呢個 action 係冇問題嘅。但係佢長期，你記唔記得你原本要睇邊度噶？我想問。阿聰行前，我左手邊間房，我左手邊間房。左邊嘅廁所。我啱啱入門口之前先同你講，你睇住左邊個廁所，唔好搞到阿聰俾人打側身。你老味，你又唔知睇咗去邊。我以為有人睇緊，一直都屌。我入去我見到嗰條友。真嘅，但係啱啱刪咗俾自己睇嘅喎。喂，見到嗰條友係，喂，嗰個係阿聰 handle 嘅 area 嚟噶嘛？咁你睇乜嘢咧？我想問。OK。喂，如果唔係我叫你睇左邊做乜嘢啊？喂，by the way，講句難聽啲，前邊 subs 都冇人幫我搞到，我係喺前邊頂火嘅時候頂唔住，我先入去左邊房嘅。Oh my god！原來係咁。冇收撚住我條路，行落去。喂。係，跟住其實我入到嚟嗱，我而家睇咗右邊啦 ，OK。嗯哼。你跟我入噶嘛？係。理論上我咁樣夾完右邊，你係應該 feel 翻左邊個空間嘅，係啦，得個字。OK 得。咁但係喂，如果呢個 situation 你望翻我個方向係正確㗎，因為我俾人剔單咗啊嘛。嚇！我俾人剔單咗，你望翻我嗰邊係合理嘅，因為我嗰邊有 threat 啊嘛。合理嘅。OK。正常嘅。OK。咁啊。再嚟講下 round。你話你清咗前面嘅 threat，我覺得都仲有理由俾你過到骨。冇理由我打嘅5槍都唔單嘅，冇理由打唔中。好厚嘅又係好厚嘅血係嘛？真係。我真係唔知，但係我頂咗成差唔多2秒3秒，然後前邊個 threat 冇人幫我清到，左邊 threat 冇人幫我睇緊。如果 suppose
而家 suppose 我應該係一開波一入咧就入，我睇咗左邊廁所一睇冇啦，就出翻嚟。咁你出嚟後邊隊友識補啊嘛，Ronnie 係咯你喺後邊。啊喂，你完全係可以落 order，哇！阿聰喺前面頂住，佢有盾噶嘛，佢死唔去噶嘛，OK。即當然呢個係個好唔現實嘅情況，但係你係可以叫佢頂住先，然後我哋入曬間房，我哋再推出去又得。你喂等你，喂我同阿 Michael 喺房外面 hold 住，然後阿聰入，你自己一個清咗邊間房，跟住喂係跟住你清完嗰間房啦，或者我同你清完嗰間房。出翻嚟，你 hold 住左邊條走廊，我嗌 Michael 入嚟，我同 Michael 清右邊個空間，得唔得啊？得有好多種唔同嘅解法嘅 ，OK。咁我係唔明點解你落完你個重點係咩啊？你落完 order，然後你唔係 execute 緊嗰樣嘢嘅。仲講緊啊！Oh my god！喂，我都 OK 啦，OK。Alright.